喂，係點稱呼咧，師兄？小強啊！啊，點樣咧，小強？我最近同一個求咗婚嘅女朋友分咗手，應承咗㗎啦，係啊，之後就分咗手。就我分佢嘅，因為大家性格太唔啱啦。同佢傾結婚嗰陣時，佢就成日喺度要求加嗰樣加嗰樣，跟住已經係到一個完全負擔唔到嘅數，仲不斷喺度問我攞更多嘅嘢咁樣。你同佢拍咗拖幾耐啊，小強4年啦。求完婚之後，佢就好撚多要求。係啊。一路傾嘅時候，發現屌你傾唔撚掂數喎，然之後你就悔婚，可唔可以咁講？而家個關係係點啊？同佢？佢有時揾我，不過我都冇理佢，但係佢阿爸都有嚟揾我嘅。佢阿爸嚟揾你？係啊。做咩呢？想我同翻佢個女一齊，但係問心其實佢阿爸幾好人嘅。唔係佢阿爸幾好人係完全唔關事嘅，你同嗰條女結婚啊嘛，清醒啲先，師兄。好多朋友都咁講。你講到好似好想幫外父合咁喎，師兄，我好撚擔心你喎而家。有冇一刻諗過想幫外父合？你答我得啦，有定冇？梗係冇啦。得咁得啦。你同佢今年幾大㗎？阿小強。我就31，佢就29。你而家呢一刻其實咩感受呢？我其實覺得好似對佢唔住咁樣，但係如果我再同佢一齊嘅話，我覺得我自己會好辛苦咯。因為平時溝通上好多嘢都好辛苦㗎啦，呢幾年都。即係你而家個感覺係好似有少少釋懷咗啊，定係有少少後悔啊，定係點樣呢？其實就有個 mixed feeling 嘅，但係輕鬆咗咯個人。某程度上，你認唔認為呢個決定係做得好嘅呢？其實都有㗎，但係有時見到佢揾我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好心軟咯。見到佢好似好慘咁咯。你做完呢件事之後，佢意識到有問題啦，咁樣就係啊，係之前都試過爭啲分㗎啦，但係個情況都係一樣。呢個情景你係經歷過㗎咯喎？經歷過㗎啦。可唔可以形容係佢係死性不改呢？佢可以啊。咁咪係咯。咁留戀，然之後你妥協翻去，又 loop 一次。係啊。咁如果你跟住落嚟又原諒，你認為又同一個劇本嘅機會大唔大？其實都好大嘅。咁你而家係唔信佢咁啦？係咯。你而家其實係掙扎緊啲乜嘢呢？我掙扎緊我好似好衰咁樣，就嚟結婚嗰陣就好驚，好似辜負咗佢咁咯。咁呢個位呢，我哋要翻去當初點解要求婚呢個位啦。其實當初要求婚，某程度上係屋企人又逼，跟住佢嗰邊又逼，佢嘅屋企人又逼，就咁樣三方面咁樣逼出嚟。即係唔自願㗎咯喎，逼婚喎，你啲叫做唔係求婚喎，老友。某程度上係㗎。咁咪就係咯。同埋求婚嗰陣時，亦都中間發生咗啲事，佢又喺度嫌我嫌3嫌4嫌好多嘢都冇做到。嗰陣時我已經係嬲到想即刻走㗎啦，但係佢又喺度擋住我，唔俾我走。嗰陣時係連埋啲長輩一齊嘅，冇連長輩，淨係得佢，我同佢兩個咯。你同佢私底下傾啫，就傾唔掂數，其實都講到個人好興㗎啦。係啊，去到呢一刻你就爆煲啦，屌頂唔撚緊啦！你即係嗰啲各方面嘅壓力啊，係嘛？係啊，或者咁樣講啦，針咩事？咩事？爭啲針㗎啦，而家冇嘢啦。點樣情況？之前真係壓力大到我爭啲走咗出屋企，跟住又揾個位去針咗佢算，因為真係佢俾咗好大壓力我，跟住我屋企人同時間又俾好大壓力我，因為其實我阿哥係一啲專業人士嚟嘅，跟住而我就唔係屋企人嗰邊壓力，跟住再加埋嗰位女士嘅壓力，基本上都搞我真係爆煲好犀利嗰段時間。但係都聽你台都喺度幫咗我嘅，所以呢個台繼續做落去啦，希望你可以真係有 value 嘅你。嗱，你突然之間講下，又令到成個節目層次又升華咗啦。哇，冇咁講。係嘛？即係成件事幾咁高尚。幾咁有教育意義，即係本身喺度針㗎啦，點知喺9點半長歌開台我聽埋先啦，不如係咪啊？我差唔多去到嗰陣時，諗起你講嘅少少嘢，就 pull me back 咯。你諗起邊句啊？我想問。諗下先，諗起你。咁撚大喎！唔係，不過呢個真嘅，你真係幫咗好多人嘅，你自己唔知啫。咪好撚癲喎！你突然之間臨好似生命走到去盡頭，突然之間諗起好似仲有一點光喎。其實係㗎。嗰種感覺，喂師兄，喂你好撚誇張喎，喂。真係咁嘅，有時一句真係可以救到個人嘅。但係點都好啦，就結果嚟講咧，你仲喺度 call in 到上嚟咧，係好事嚟嘅。哦，多謝多謝。
我哋而家回想翻成件事啦，由頭到尾，由開始籌備結婚到傾唔掂數，結婚又係屋企人逼嘅。其實某程度上啦，成件事你都唔係好甘願嘅，由頭到尾，咪就係咯。其實去到呢個位，你對佢唯一嘅就係覺得辜負咗佢啫嘛。係咯。但係感情就係咁噶啦。即係而家出現咗問題，做最後結唔成，大家有份造成咯。基本上嗰陣時我讀緊 master 啦，跟住我有段時間真係好冇錢，跟住佢仲要我請佢食飯嗰一啲，仲有好多呢啲嘢，所以都令到我好大壓力。同埋佢有時喺度睇嗰啲 social media，就喺度話嗰啲咩人哋結婚又點點點，跟住人哋求婚又點點點呢啲，跟住搞到我自己其實佢都做唔到，佢都有少少功利㗎喎。佢自己話唔係咯，唔係講係咁講啫，你自己睇得出噶嘛？我阿媽見過佢幾次都咁講，咪就係咯，屌你咁聽佢幾句都覺得佢完全係功利主義，佢係有少少狗眼看人低添嘅，或者咁講啦，佢由頭到尾，我覺得佢係睇你唔起，但係佢去到呢個歲數，想揾人埋咗單算㗎咋。係啊，我都有咁諗過，我啲朋友見過佢，其實都覺得佢好似中意我4-6成度啦，都唔係真係好中意嗰隻。咪就係咯，所以其實行到呢一步，由頭到尾佢對你嘅表現都唔係出自於愛，所以唔需要太過自責或者係去諗自己即係後悔內疚乜乜柒柒咯。如果當初佢係有俾空間你嘅，唔係咁睇你唔起嘅，唔會搞成咁。你都有提過就係，個經歷好似又係一樣喎，又係嘈交、鬧分手，之後佢認錯話改，到最後又一樣故態復萌。呢件事情已經唔係第一次發生嘅時候，你就要諗其實再一齊翻個劇本都係會一樣。我都知，所以我今次好決斷啊，因為上次都係佢揾埋佢屋企人，佢阿爸嚟同我講，跟住我就一齊住試下，跟住我真係頂唔順命啦。冇嘅，你成日都俾你由頭到尾，由結婚開始，你都係受嗰啲長輩壓力。到底關佢哋乜撚嘢事啫？結婚嚟緊係你同個女人兩個人嘅生活嚟噶嘛？唔啱咪唔啱咯，勉強乜撚嘢啫？勉強冇幸福。唔好再將嗰啲責任擺晒喺自己度，或者係唔好再諗點樣辜負人，點樣乜乜柒柒。感情本來就係雙向嘅，大家搞成咁，大家都有責任。最後一齊唔到，我都唔想，但係冇辦法。你可以釋懷啦，師兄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好啊。而家好咗好多，舒服咗好多。就係咁樣 ，thank you 你。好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加油。我喺度諗就係31歲、29歲，話得是㗎啦，係嘛？應該唔細㗎啦。讀完個 master 個人生都仲係俾人掌控住嘅。咁讀咁多書嚟做乜嘢？到底你讀咁多書唔係為咗有能力去掌控自己嘅人生，你先去不斷追求學問，不斷咁追求更加高層次嘅嘢嘅咩？成日都俾人牽住鼻子走，係咪？咩都係，屋企人話結，屋企人話唔離，屋企人話一齊返，諗下自己啊嘛。相處落唔舒服，試過搞唔撚掂，唔係好決絕嘅喎，唔係話冇俾機會嘅喎，有喎，而係真係唔啱，咁咪完咯。我哋唔係所有嘢、所有事情、所有關係都要磨爛隻，係咪？磨下磨下可能又得咧，屌唔得咪唔得咯。成日咧，我哋好自然地咧會有個心態就係試下磨爛隻咯，磨下磨下可能得咧，可能得咧，但係磨咗幾嘢唔得就算啦。無謂浪費大家時間。